其實飛蚊症不論香港或者其他國家其實都一個幾常見的眼的一個病徵嚟嘅。大約咧有機會有個統計咧，就50歲以上其實一半的人都有飛蚊症嚇。當然有些人會年輕啲有嘅，譬如話如果本身有深近視的人或者有其他疾病，譬如濕疹啊，成日都捽眼啊嗰啲病咧，佢哋有機會會早啲有飛蚊症。病人有飛蚊的情況嚟睇我哋，我哋先會排除其他眼的疾病。譬如如果見到有糖尿上眼的情況咧，當然就要處理個原因。譬如嚴重的糖尿上眼，我哋有機會建議去打激光啊，甚至做一些視網膜的手術嘅，係啦，同埋當然控制糖尿病。糖尿病人咧，佢哋有時啲血管咧，佢唔係好健康。嚴重的糖尿病上眼咧，佢甚至係會有啲血管新增的情況。嗰啲脆弱的血管咧，係可以喺玻璃體度出血嘅。嚴重的糖尿病人有機會見到嘅飛蚊咧，其實係啲血嚟嘅。所以如果本身身體有啲其他病，譬如糖尿啊，甚至三高，有飛蚊就要更加留意，更加早啲要揾醫生咯。其實我哋建議任何增加飛蚊增多都要建議盡快咧揾眼科醫生做眼底嘅檢查，因為的確有一小部分嘅飛蚊咧係同啲眼嘅疾病有關，而呢啲疾病咧係我哋要建議要早啲發現啦，早啲做治療去處理嘅。當然如果普遍來說飛蚊如果有其他眼的病徵，例如加上視力模糊啊，或者飛蚊的數量真的很多，甚至有些視野缺損，即譬如我們的視野不有一塊看不到，這些更加是一些我們叫做特別的病徵，更加要及早來看醫生了。